歡迎大家收睇賽馬分析學呢個頻道，會喺每個賽日之前分析精選馬匹。如果大家中意，可以訂閱呢個頻道作為支持。2025年10月26號沙田日馬，我哋先講第1至第5場，下條片再分享第6至第10場。第一場5班草地1100米，今日講7號進彩飛馳。我哋睇睇片先。呢場場次係047，進彩飛馳排2檔跑第7嘅。被妥當3場賽事5班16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嘛，外邊呢龍澤飛區搶上去啦，都快好多噶嘛。咁啊再見到埋邊啊，悠悠乾坤啦，紅眼罩第3位紅黃繽紛，跟住個第4桃花多啊，外邊第5灰馬銀黃輕標啦，內欄綠色衫就係進彩飛馳啊，中間夾住黃衫黃毛進先生啦，咁啊再後邊嘅馬啦，先有馬特風嘅灰馬嚟噶，後邊嘅6匹啦，武林至尊，中間東方福寶，外邊啊無極勇將啊，再後邊嘅3匹啦，美麗多型啦，紅衫尾子呢就係快樂佬喎，藍衫紅帽富裕君子呢3搭呢就暫時殿後啊。好啦，咁啊開始轉香港體育學院彎啦，放咗出嚟跑嘅馬呢就係嗰隻龍澤飛區嚟噶，外邊紅黃繽紛啦，內欄第3係悠悠乾坤啊，外邊第4呢仲係銀黃輕標啊，桃花多已經咬住第5啦，第6位嘅馬外邊呢咁啊有馬特風啦，內欄呢就進彩飛馳啦，出邊係進先生，再後邊嗰6匹馬美麗多型武林至尊啊，外邊位置就東風福寶啊，尾三無極勇將尾二快樂佬喎，暫時殿後仍然係富裕君子嚟噶。好啦，咁啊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啦，龍澤飛區就依然係佔先嘅，紅黃繽紛咧響中檔嘅第2位，桃花多響中檔已經係追緊啦，埋邊呢仲有呢隻悠悠乾坤啊，後多層啊嘛，仲有馬特風啦，外邊追無極勇將啦，大外檔係富裕君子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龍澤飛區拋離咗大約個幾身位噶啦，桃花多開始追上嚟啦，再見到後多層啊嘛，進彩飛馳啦，仲有呢隻就係武林至尊啦，外邊上嚟仲有富裕君子，贏馬嗰匹呢就龍澤飛區1不離2，咁啊真係又贏啦，開齋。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草地1600米，其實係巴道啊，前段喺中間較後面嘅位置跑啦，沿路貼住欄有遮擋走嘅，一入400米左右隻馬喺馬群中發力衝刺，但係塞車啦，都未能望空，最後隻馬攞第7嘅。今場跑草地，但係真情1100米啦，咁啊排5檔，咁啊換上奧爾文騎呢隻馬啦，咁啊排5檔。呢隻馬只要有遮擋走，直路走到3位唔好塞車嘅話呢，咁啊正常發揮啊。呢隻馬唔難有3甲甚至贏出賽事嘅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，就係1號耀昌盛世、3號美麗多型、8號上市魅力。我哋講講第2場4班草地1200米，咁啊講8號過關勇士，我哋睇睇片先。呢場場次係038，過關勇士排6檔跑第2嘅。黃旗舉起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呢，快閘嘅馬就華夏駿馬，63第2位係馬達啊，出邊係紅衣財神走上去，中間藍衫紅帽啊過關勇士啊，後多層啊嘛，有呢隻就滿呢隻呢就係正哥哥啦，內欄知恩徒步就黃帽啦，出邊隨我同來啊，後邊4匹馬眼健康，淺藍帽尾3神燦金剛啊，尾2滿樂城啦，暫時殿後勁進勇士嚟嘅。好啦，轉緊彎啊，華夏駿馬貼欄1馬當先就放噶啦，紅衣財神跟住第2位啊，馬達守住內欄第3過關勇士係第4啊，第5位黃帽知恩徒步，後邊正哥哥神燦金剛，出邊隨我同來呢，大約尾4淺藍帽噶，後邊3隻啦，眼健康滿樂城啊，掟到最出係勁進勇士嚟嘅。好啦，轉正彎入直路啦，華夏駿馬仲有1個馬威優勢啊，咁啊見到響個後邊啊，咁啊就係呢隻呢馬達開始追佢噶啦，外邊過關勇士亦都上緊，紅衣財神就唔多，響入邊偷位上仲有知恩徒步啊，出邊追咗少少呢，仲有隻隨我同來啊，最後100零米馬達響中檔已經係透出咗，後邊上嚟進佔第2，仲有過關勇士啊，再後邊嘅馬啦，知恩徒步啦，滿樂城上緊啊，接近終點，馬達輕鬆贏馬，跑第2名過關勇士第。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草地1200米，其實係潘明輝啊，前段前面位置跑啦，沿途2碟位置跟跑，咁啊有遮擋走嘅，一入400米左右隻馬抽出中檔望空發力衝刺，之後踩油一直衝啊，後勁凌厲，最後隻馬攞第2啊。今場跑草地1200米啦，繼續排1檔，咁啊潘明輝繼續騎呢隻馬啦，咁啊排1檔，順利擺前咁啊走呢，正常發揮啊，呢隻馬唔難有3甲甚至保中贏出賽事噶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，就係6號佐治傳奇、10號滿樂城、11號星象。咁我哋講緊第3場4班草地1200米，咁啊講緊1號做好自己，我哋睇睇片先。呢場場次係059，做好自己排12檔跑第2嘅。
好，嚟一開閘嘅時候啊，皇帝英豪就相當快閘㗎啦。第2位有勁者，第3位呢有駿馬之星啊，黑衫第4走上嚟第3武林寶典啊，外邊黑衫白帽呢仲有非凡時刻啊，再喺外邊啊男神啦，馬林中間淺藍衫呢就新力嬌啦，中檔位置仲有做好自己就黃衫黃帽嘅，內欄啊文明福星啊，後邊4匹馬啦高感啦最好玩啦，殿後一對奇異歡星同埋英俊威風嚟㗎，轉緊彎嘅時候啦，前面就皇帝英豪響埋邊，外邊非凡時刻走上去啊，第3位呢，咁啊有呢隻武林寶典啦，第4位外邊喳喳聲走上嚟啦，就係呢隻做好自己啊，咁啊再見到呢駿馬之星呢，都跟住佢外邊一齊冚㗎啦，馬林中間有文明福星啊，外邊追有呢隻就高感啊，偷入邊就勁者嗰啲馬，最後200零米啦，前面皇帝英豪埋邊佔先嘅，非凡時刻響中檔兩隻馬鬥緊嘅時候，做好自己響中檔追緊啊，後多層啊嘛，響馬林入邊捐上嚟喎，偷入去有新力嬌，外邊係文明福星，最出駿馬之星，最後100米到透出嘅馬埋邊新力嬌，外邊做好自己，接近終點第1名，相當接近啊，埋邊新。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草地1200米，其實係董明朗咯。前段中間位置跑啦，咁啊2碟位置跟跑有遮朗走嘅，一入400米左右，隻馬咧抽出中檔望空發力衝刺，咁啊之後有走勢啊，後勁凌厲，最後隻馬攞第2，即係輸些少嘅啫。今場跑草地1200米排4檔，咁個檔位咧比上場好噶啦。咁啊換上黃志雲騎呢隻馬啦，咁啊有減磅優勢。呢隻馬咧今場排4檔，咁啊一定可以有遮擋走，咁啊直路走到3位衝，咁啊正常發揮咧，呢隻馬都唔難有3甲甚至贏出賽事噶。另外3匹心水馬咧就係2號有型亮、5號福聚、13號新力嬌。咁我哋講緊第4場4班草地1600米，咁啊5號彭越。講講呢隻馬之前，我哋睇睇片先。呢場次係090，彭越排6檔跑第3嘅。好，你一開閘，大家都平排約出啊！快少少嘅馬呢，咁啊見到埋邊位置戰企飛，中間小飛俠走上去啦。咁啊再見到中檔位置有彭越啦，馬林中間藍衫大約第4位，仲有實力啊！外邊呢有特別美麗，內欄啊林寶精神啊，最出黃衫黑帽啊，開心宇宙走4搭啊！馬林中間仲有呢隻就本領輝煌啦，咁啊海船幸運呢，咁啊63大約尾6到嘅，後邊嗰幾匹馬啦，咁啊分別有瑞奇威風，外邊江南勇士，尾3埋邊揚威4海啊，後邊2匹啦，有長勝威龍同埋夢照發嚟噶。好啦，過咗呢個1000米段處啦，前面放嘅馬呢就戰企飛喎，開心宇宙外邊呢走咗上去拍住佢噶啦。第3位嘅馬有小飛俠啦，第4位橙帽黃衫就係呢隻彭越啦。響外邊粉紅眼罩紅衫第5位有江南勇士啊，內欄林寶精神啦，本領輝煌響個馬林中間上一啲啦，中間位置仲有實力啊。後啲嘅馬匹啦，內欄63海船幸運啦，特別美麗呢，大約尾5外邊嘅，咁啊尾4粉紅帽呢就瑞奇威風，後邊3隻揚威4海夢照發同埋長勝威龍啊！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啦，咁啊呢隻戰企飛佔先嘅，中間位置開心宇宙開始上嚟啦，埋邊偷位上有林寶精神啦，中間啊小飛俠啦，藍眼罩啊彭越啦，出邊追上嚟就本領輝煌啊！最出嗰邊仲有隻特別美麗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開心宇宙佔先嘅，埋邊追上嚟嘅馬呢有林寶精神啊，出邊特別美麗上緊嚟，中間位置仲有彭越啦，咁啊最後100零米埋邊林寶精神傳咗上嚟，終點前將開心宇宙趕過咗，彭越第3、第4名，外邊係特別美麗啊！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草地1600米，其實係梁家俊啊。前段前面位置跑嘅，沿途2碟位置跟跑，咁啊有遮朗走噶。一入400米左右，隻馬喺中檔望空發力衝刺，咁啊一直有走勢，個走勢好吸引嘅。最後隻馬攞第3啊。今場跑草地1600米啦，繼續咁啊梁家俊繼續騎呢隻馬啦，排5檔，只要順利擺前有遮擋位置走，咁啊有力突圍嘅，應該唔難有3甲甚至贏出賽事噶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，就係2號星運笑着、4號光明傳承、10號白進笑聲。咁我哋講緊第5場4班草地1400米，咁啊講緊3號進傲星。我哋睇睇片先，呢場場次係070，進傲星排4檔跑第2嘅。好，黃旗佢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交流寶區逼咗落去啊！前面快嘅馬呢，埋邊位置萬事得意啦，中間有你有我啦，紅海風帆外邊3隻馬拍住嚟走嘅，外邊嘅馬啦走上去呢，仲係王姐有利，中間加州本事黃紅衫嘅，內欄黃衫黃帽啊進傲星，出邊呢仲有佳運發啊，中檔黃衫黃帽嗰匹呢，仲有金多喜啊，後啲嘅馬匹啦，交樂寶區啦，冠輝煌啦，再後邊嗰4隻啦，星在有型咁啊有情有義拉合意呢，就中間夾住紅帽大約尾二
數嘅，響後邊發財金過嚟㗎。好啦，轉翻入直路咁滯啦，前面就紅海風帆放，王者有利第二位，萬事得意第三啊，第四呢就有你有我啦。咁啊中間位置攞出嚟呢，有呢隻晉傲星啊，外邊啊加州本事啦，出邊佳運發啦，後多層啊嘛，仲有金多喜啊，最後200零米紅海風帆放順咗，仲有一個馬威優勢啊，中間王者有利追啦，有你有我追啦，晉傲星追啦，外邊有個加州本事啊，最後100零米紅海風帆仲係佔先嘅，加州本事外邊一路殺緊上嚟，中間夾住仲有晉傲星，最後50米紅海風帆仲有少少嘅優勢，咁啊見到晉傲星逐步上嚟，終點嗰步晉傲星響中間，但係賣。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草地1200米，其實係奧爾文咯。前段中間位置跑啦，沿道貼住欄跑，咁啊有遮擋走嘅。一入400米左右，隻馬咧抽出中檔，望空發力衝刺，之後一直有走勢啊，最後隻馬攞第二，只係輸些少嘅啫。今場跑草地1004米啊，真情啦，排10檔，咁啊換上布文，其實呢隻馬咁啊排10檔啦，只要順利二碟有遮擋位置走，直路走到3位衝，正常發揮呢，呢隻馬唔難有3甲甚至保中贏出賽事噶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，就係1號紅衣醒目、4號威武年代、10號加州星號。咁第6至第10場呢，會喺下條片再分享，大家敬請留意啦。多謝大家支持，如果大家中意，可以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呢個頻道作為支持。